呢一餐係我喺機場食嘅，好緊張啊！搭飛機喎，你真係唔識，驚唔驚搭飛機啊？呢個世界就得你一個驚嘅啫。咁都係，你想唔想食多碗啊？唔想。咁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BB 你都冇解嘅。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講呢啲啊？可以。前面下先，我哋攬下。我哋喺鏡頭面前親愛下。我哋食完嘢之後就準備要上機，我好唔開心啊！唔開心就唔好去啊！唔得，我就係驚搭飛機嘅過程啫嘛。你唔好講，我哋準備出發。因為我哋唔會出發嘅。呢度咧就係飛機場，我哋應該會喺後邊嗰度啦，會上嗰架飛機207。咁我都帶咗2包包出嚟噶啦，阿公啦 ，hello 啊 Hello。爸爸啦，婆婆啦 ，hello 啊，小姐 ，hello 啊，向住呢度 hello。聽日咧，美美同阿姨咧就會過嚟噶啦。你而家上機前有冇嘢要同阿姨講？有啊，我好驚啊！你可唔可以快啲嚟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快啲嚟啊？唔該啊！好似一樣嘅291。呢個109同11啊嘛。係啊，我係有呢個。有住啲家伙啊。係啊。兩間啊。點解要敲門？因為入住要敲門咯。係啊，有禮貌啊嘛。好恐怖啊！得唔得？你覺得敲門好唔好？哦，等我嚟啦，你唔使會啊。爸爸有一張新嘅，喺邊度啊？一樣嘅。你係上次嗰間咯，唔記得咩？唉，重回舊地啊，楠楠你。我又可以畫畫啦。噗噗車，遮住咗你，噗噗車。早晨，早上食緊咩啊？有麵包。嚟攞。呢咧就係中樂堂，我好中意食㗎。我哋而家就搭緊的士去咩話？媽咪去華山，即係去我哋第一條片去 Chikawa 嗰度啦。去到華山就梗係要俾劍啦。咁你諗住咧因為我哋今晚會遇到一個好強勁嘅對手。係咩啊？佢係佛地妹。哦，阿姨咯，我話俾阿姨聽。楠楠啊，阿爸爸都冇講佛地妹係阿姨。咁咪真係阿姨。即係你認為佛地妹係阿姨咯？係啊。係咪啊？婆婆，你講下你個感受。有啊，好開心啊，同 B B 一齊。個 B B 越嚟越叻咯，我覺得。因為你去到邊度開始都唔使驚啊。你唔使啊？我去到邊度都唔驚喎。係啊。你跟住我哋咪得咯。拜拜。開心啊！又去到華山啊！好香啊！好似買咖啡。
壽司呀！我揀呢啲。呢個係親醬。喂！下低兒真係擔今日去到華山，有冇講人呢啲？傑地靈啦，係咪啊？唔理你，我同婆婆擦啦。我覺得係咁跑啊！係啦嘛。我應承咗，我以後唔使你。OK，我唔使你。中意呢隻貼喺邊啊？因為好得意啦，好似婆婆同我。跟住呢隻啦，係我哋食早餐。有冇我嘅？跟住冇啊，呢隻咧就好得意啦。旋好轉，玩噶。講呢個。旋轉。你要呢度係分數，你要喺呢度咧攞最高嘅分。OK，你2分，你好快啊！你唔好，你2分， 4分。到我嚟。睇你表演啦！哇！耶！好啦，我咧頭先啱啱喺華山嗰度買咗個切卡哇公章啦，我而家咧就會拍嘅啦。好靚啊！好中意啊！好食。好開心啊！而家 call 緊車去嗱，媽咪同婆婆就去按摩啦，我同爸爸就去夾公仔啦。公啊喺房度休息。啱啱我哋食咗芒果冰，係啦，芒果冰、士多啤梨冰、綠茶冰。去邊度唱錢啊？拍片㗎 BB， 你啲成果喺邊啊？呢度咯。多嘅，啊！咁多嘅，開唔開心啊？我哋走咯喎，拜拜啊！而家咧，爸爸咧就 call 咗 Uber 俾我哋搭去青花嬌啦，即係我哋第一段片嗰個啦，同阿姨去食啦。你睇下換咗新衫俾阿姨睇，有紙巾嘅。
而家咧，爸爸咧就咧同阿姨 call 咗兩架車，一架係阿姨嘅，一架係爸爸嘅，即係我哋啦。我哋而家咧去緊丁滿餐廳食嘢啦，好緊張啊！婆婆，你講下你幾開心？知咩丁滿餐廳？我真係有動物噶喎。係啊，你敢摸啊？有陣間。你唔好問啊！我好驚嘅都。你敢同佢玩？都緊嘅，但係佢喺塊玻璃度有個窿窿就好啦。你間同佢影相咯。係啊。係咩？我好驚佢喺我個頭度啊！BB 啊，丁滿同彭彭。你睇下佢哋啊，旁邊嚟㗎。我好驚啊！嗰隻咧趴喺度啦嚇，灰色嗰隻就係可愛。咁呢隻咧喺度跑緊呢度咧，好似偷蛋天台。跟住咧，紅色嗰隻咧就係我睇下先，我參考下先。啊，嗰隻高高啊，嗰隻高高啊！啊，紅色嗰隻咧係高，佢好似個洞腳精。我真係好驚。等一下都麻煩不要幫我尖叫或是大聲講哦。因為他們聽力很好，他們嚇到的話可能會，就是真的會，他們嚇到會睡。很難保證。我真係去咗隔離。哇！你阿姨你睇下，你睇下你阿姨。唔使驚嘅，過嚟我後邊啊！唔使出去噶，你睇下佢先啦。係啊，我嗰隻，我係咪融入咗啊？係啊。呢隻好搞笑啊！我條邊啊喂！你睇下我呢度，喂 BB。BB 你勁佢啊！你都好乖啊！我勁佢啊！點解佢咁搞笑嘅？我係先。要拍照要抓緊時間，拍照時間大概2分鐘。好正。差不多了，可以讓我把它們抱起來咯。拜拜。我得有比賽。我遲時咯，因為我驚你打我哋咯。咁大隻，爸爸咧？返到屋企一樣，係咪啊 BB？係啊。
你可唔可以正常少少啊？晒皮又好好食嘅，好地。佢哋真係好得意㗎，你唔使講，我就想要呢只同呢只咯，呢只即係呢兩隻，係呢兩隻。係咪？好。似唔似啊？係啊，第一隻啊，即係佢要有嗰個輪椅咧，個叉叉嗰個，係跛嗰個。係低嘅呢佢唔係跛啊，人哋係導盲犬嚟㗎，係俾啲盲人扶住㗎。華人嘅導盲犬，好係，唔係喎，呢只都好靚咯，呢只。呢只係主角嚟㗎，人哋喺個盒嗰度最大隻㗎。隻啫。係咯，得一隻先係導盲犬嚟嘅喎，幾搞笑。你之前有隻恐龍㗎。佢有新朋友啦。你睇下呢個吸住咗。嗱，約咗你㗎啦。我哋係食公佢嘅小飯一嚿壽司，幾隻幾條？
少少。咦？好冇味啊？我哋翻香港啲。有香港啲啦。我哋食完下午茶就去機場，就翻港啦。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買得多唔多嘢？好多啊！買得夠唔夠？夠啊！夠。 4隻。咁犀利，會唔會食到半包？唔好食咁多。唔會嘅，唔會嘅。我食咗4隻牛角包啦。巴士飛機模式搖啊！佢都唔打開。